大家好，我係 Eileen， 今日係第110場嘅山莊日記。今日嘅場次裏邊咧好特別啦，因為咧我哋一邊嘅觀眾咧就係聾耳嘅朋友啦，另外一邊嘅觀眾咧就係視障嘅人士嘅。因為今日朱家權都有嚟啦，咁佢哋係好熱烈咁樣去同我哋一齊影相，去表達佢哋對個電影嘅喜愛。咁多場電影啦，咁大家都知道喎，原來雪花騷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吉祥物嚟㗎嘛。琴日咧，我哋係同一班視障嘅朋友一齊做嘅，佢哋亦都係我哋山莊日記嘅觀眾嚟嘅。佢哋睇過呢套電影之後咧，都好好奇嘅雪花騷係點嘅咧，所以我哋就一齊去做啦。小香園嘅同事係真係好好㗎，因為咧視障嘅朋友咧佢哋可能係需要幫忙啦，就係要攬啲圍裙啦，係一個一個咁樣去悉心去帶佢哋入去。然之後咧就教我哋點樣去整啦。我哋每人咧最少可以整到6至7粒嘅，好開心啊！當你整咗一粒雪花酥，你自己親口食落去咧係煙煙韌韌啦，嗰種甜係令到你覺得好 sweet 咯。借票咯！借票去邊度借票啊？喺邊度借票？學校啊嘛，澳門咯，梗係。跟住澳門啊！我哋而家梗係澳門啦。去澳後得唔得？得，我識飛唔識喐。今日好開心咧，可以嚟到澳門啦，就參與山莊日記喺呢一度嘅電影分享會。咁我好開心啦！頭先睇到咧啲觀眾嘅反應咧非常之好啦，佢哋真係咧有心咁樣發出咧對即係呢套電影嘅讚賞啦。更加有人嘅最緊要咧就係可以透過呢套電影咧可以籌到錢咧，為咗啲殘疾人士嘅牙科服務咧可以盡一分力。咁未來我哋好開心，因為喺個過程之中咧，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有心嘅朋友咧聯絡過我哋，幾位唔同嘅牙科嘅醫生啊，同埋一啲麻醉師啊，佢哋講緊，喂，可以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可以隨時聯絡翻佢哋。未來我哋希望咧，我哋可以逐步將我哋呢個夢想咧可以實踐得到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。不求同情，不是憐憫。不求同情，不是憐憫，請支持山莊日記。